29集又嚟啦，飲杯！喂，冇嘢嘅喂，好啦，我哋 miss 咗一個禮拜啊，因為大家上個禮拜都好繁忙啦。咁我哋今日講嘅 topic 係咩咧？就係有一位聽眾叫做閃閃，咁佢咧就話想講下咧，聽下我哋講點睇男女朋友對於安全感嘅問題㗎。咁啊好啦，咁啊嚟到呢個時候，咁我哋就解答下你嘅問題啦。安全感，好，你哋咁多位啦，拍拖經驗十分豐富啦。咁啊，有冇試過俾女朋友嘈你哋？我同你一齊真係覺得好冇安全感啊，尤其是係你，我真係覺得好冇安全感啊。有冇咧？女仔係好興講呢啲㗎嘛。中學、大學嘅時候會特別多咯，因為嗰陣時嗰個女仔嘅戀愛腦程度特別高㗎嘛。係。咁嗰陣時會多啲嘅，即係可能我放學打完波，咁你打波梗係唔睇電話㗎啦。咁佢就走先，咁我打波，打完波同啲 friend 食飯，突然間唔見咗幾個鐘頭，跟住唔覆機，冇睇電話，嗰啲佢哋會去呻咯，會嘈咯。咁之後就開始出去蒲。咁你一劈嘅劈到天光，跟住之後不省人事嗰啲㗎啦。你冇諗第啲嘢先。之後就會你劈到死咗，你點覆機啫？通常都係話你又出去飲酒啊。咁但係你去劈到死之前，有講聲講你話我會今晚會劈到死㗎啦咁樣。咁但係佢哋好興話要知道幾點鐘翻屋企㗎嘛。你點知自己幾點鐘翻屋企啫？哦，你飲杯嘢一罐得㗎啦。飲下，屌成台一打兩打咁樣，咁就瞓咗㗎咯喎。咁但係你就會聽朝先望到個電話，哇！撲街55個 miss call，點撚算咧？打佢唔聽電話，哦撲街啦！咁咪算咯，咁咪過兩日先覆咯，唔覆住咯。冇喎，咁嗰下我咪 text 佢咯，個零鐘 text 咗佢一次咯，跟住終於覆啦，就問你琴日去咗邊啊？飲酒啊嘛，同啲 friend，咁幾點鐘啊？唔知喎，真係飲到好晏喎。你又話1點鐘翻屋企嘅，咁冇飲下就越嗌越多，咁1點鐘未飲晒啊嘛，咁飲晒佢先走咯，無謂飲晒6點啦咁。飲晒到4、5點就醉咗，翻到屋企咁涼都未沖，即係真係嗰陣時真係涼都冇沖，直接攤咗床瞓。咁佢就會話，佢未至於話冇安全感，即係冇用呢3個字。但係佢會講話，詮釋個感覺出嚟就係係啦，即係佢要你有報道咯。我覺得呢樣嘢係。咁我覺得報道係可以，即係我都會做嘅。咁其實我都會想對方去做，但係就未至於要 continuous 係咁同佢講，我而家食飯啊，我食完飯啊，我而家出去啦，我見到我啲 friend 啊，我嗌咗第一打啦，咁樣唔係噶嘛。咁你覺得你自己算唔算係一個冇安全感嘅你自己？即係嗱，你俾女仔一個感覺，可能就冇乜安全感啦。但係你自己會唔會要求對方都係俾到安全感你嘅人咧？都要嘅。咁因為而家我唔知而家即係可能就算以前啦，女仔都會有男性朋友噶嘛。咁我覺得就冇乜所謂嘅。其實我覺得你 as long as 你有同我講。嗰一晚或者嗰一日，你會同班 friend 出去有邊幾個喺度？即係我唔需要知有名嘅。其實如果你係有仔，你講聲我都冇問題。所以你知你同邊個一齊去邊就 OK。我就未至於會追住佢去問咯。咁但係如果你係唔講嘅話，而你前後對答係有少少唔撚 link 個 storyline 咧，我覺得個質疑感就出嚟啦。有啲怪異嘅行為，我覺得係，即係你唔 make sense 嘅。即係可能 suppose 要同屋企人食飯，點知屋企人打嚟問我你喺邊？咁佢真係做戲唔夠做出。我試過有一個，我之前有個 ex 去台灣，佢10點鐘打嚟話佢同我講話要瞓覺。係呢啲招通常男人用。我唔 make sense，咁你瞓咯。10點要瞓覺，唔舒服啊！我唔舒服啊！唔好玩啊！跟住其實就應該係出咗去飲嘢嗰啲啦。類似啦，咁佢嗰啲 friend 都有傳識，即係同我講翻呢件事就係話，其實都你唔好諗太多啦，都一定係有出去玩㗎啦。咁如果佢直接同你講我今晚出去飲嘢啦，Go，why not？咁啊，你去台灣你冇理由唔去飲嘢啊嘛？你冇。咁即係其實安全感，其實如果你誠實啲講或者直接啲講，其實可能係冇乜問題嘅喎。唔係，其實即係你要呃我嘅。
你就呃得徹底你呃得徹底啲咯，你唔好咁渣，講啲唔講啲，又要話好似令到我會懷疑咁就好易曬咁係啊，又要估咁樣。其實你要隱瞞嘅一定隱瞞到係咪先？係你唔好咁多又話我有咩巧妙嗰啲唔係嘅，其實你係自古以來安全感問題都係衰戇鳩嘅咋，好多時都真係都係嘅，真係都覺得你真係唔係嗱戇鳩嗰個點，因為早幾年前有好興一個 app 叫 Zenly 咧，即係類似 Snapchat 咁樣嘅，你係可以同啲 friend share location 咁樣，你會見到佢喺邊度出現過咁樣，或者而家喺邊啦咁樣啦。有一次見到條女，屌仆街點解喺大埔道撚知邊撚道咁深山野嶺咁樣咧？但係佢同你講睇馬騮係，啫，但係佢同你講唔係喺邊度嘅，即係唔係佢有同我講喺嗰度啊！嚇。佢同我講咁佢同你講去邊啊？佢話去大埔揸下車上大埔。嗰陣時我去咗蒲嘅，嗰陣時我南桂坊嘅。夜晚啊？係啊，夜晚我喺南蒲緊，佢又喺大埔。記唔記得我上次講話各自走跟住咧，係咯，唔係啊好，地方嚟嘅喎。係佢媽咪打嚟問我佢喺邊。哦，跟住我話吓，我唔知喎，Auntie 我飲緊酒喎，我唔係同佢一齊飲緊酒喎。跟住之後我就揾佢啲 friend，supposingly 佢係應該同個 friend 唔知去邊度嘅。點知佢個 friend 喺爛出現咗。係啦，唔講太深入啦，總之就係咁我 call 到佢，我係 call 到佢之後，我話：喂，你阿媽揾我啊，揾你啊，你打翻俾佢啦咁樣啦，係啦。咁啊完咗，咁佢就，但係我 call 咗佢好多次，佢個 friend 都有，因為好似係佢媽咪都有 call 佢哋嘅 friend 點點係啦，所以最後揾到啦，唔知發生咩事啦，who knows 係啦，咁樣咯。咁好啦，咁你哋咧？你哋有啲咩女朋友安全感分享啊？我覺得安全感咧又唔係嚟自於你俾個女仔，其實可能有一大部分程度咧都可能係譬如 let's say 可能個女仔佢本身嘅成長背景。引致到佢有冇一個安全感？even 你個人係幾咁有安全感或者點樣，都唔一定會係即係總之未必關你事，可能關對面一個人事。因為我有一個女朋友咧，我記得係佢係有啲佢個家庭成長環境咧係原生家庭有啲複雜嘅，真係有啲複雜嘅。要我講我都唔知點講。但係 anyway，跟住之後嗰陣咧，以前咧，即係我自問我從由細到大咧都唔係一個好中意去蒲啊，好似你咁會成日去鬧去玩啦。咁咧通常 anyway，我記得我嗰陣咧同佢講咧，我話即係可能我好想做運動啦，去約個 friend 去打羽毛球啊，去跑步去踢波咁樣啦。咁好正常啦，係咪？跟住之後咁佢係你係估唔到佢個腦點解會咁樣 function 到諗到嗰條路線係咁。佢問我你點解要去做運動啊？跟住我就話唉，我覺得好攰呢排，我想減肥啊，即係想個人健康啲、開心啲、舒服啲。即係想減肥，即係你想溝女吓？我想做運動啫喎。然之後佢就會 link 咗去溝女度。跟住係咯，佢就話即係佢個腦部嗰個路線咧係。做運動，你要變靚仔，你要變靚仔，即係你要溝女。點解要你變靚仔咧？就係因為你要溝女咯，你要識女仔。但其實佢呢條線咧係好 make sense 嘅，佢點諗到呢條線出嚟咧就唔 make sense 啦。呢條線咧其實我覺得係有嚟自佢自己原生家庭，係因為佢屋企真係好複雜，所以佢可能佢阿爸又會有啲好多唔同嘅女朋友啊嗰啲嘢咧，然之後就佢會導致佢就會用佢自己嘅腦嗰個框架咧，係啦，好唔信任。跟住之後我同佢講，我記得以前同佢講話我會翻大陸可能去見一見個客做嘢咁樣，嗰陣好細個。點解翻大陸？跟住我話翻大陸做嘢咯，唔係翻大陸係揾女人。我心嚇點解啊？收埋咗邊個喺上面？即係你係唔明啊？係啊，所以我覺得個安全感。一方面啦係源自於你點樣去 present 你自己，你點樣做啦。但係有一個係你扭轉唔到嘅，係要佢自己俾自己，就係佢個 mindset 咯。係啦，但係好似你咁，你話喂我一齊咗，你同個女仔講話，你同女朋友講話，今晚去蘭桂坊蒲啊，同啲 friend 去飲酒啊。呢啲其實我覺得，如果對於女仔嚟講，你即使你講你預先，你都係個氹俾自己踩嘅，你都係。
睇下你點樣取捨咯，即係如果你想俾安全感嘅，其實你可能會要 give up 呢啲嘢咯，你唔做呢啲。如果佢唔得嘅話，你都有機會要 give up。我覺得好視乎你另外一半本身係一個乜嘢。係啊，即係如果佢係識得自己俾自己嘅安全，即係佢本身佢都蒲開嘅，可能大家一齊去玩，都識唔少係。咁所以咪大家傾好咗嗰件事，咁咪 OK 咯。各有各，可能我去 A 級，佢去 B 級，2點幾大家打俾大家喺邊啊？翻屋企啦。咁好啦，問翻你轉頭，咁如果譬如好似你依家呢個 situation，你會去蒲啦，然之後你女朋友又走去其他地方蒲，或者同佢哋班姊妹又唔知去邊度玩咁樣，咁你又覺得 OK 嘅？我冇乜問題嘅，因為即係佢會同我講佢去邊度 club 玩，同邊幾個人一齊咁啊，咁你玩咯，同我啲兄玩，咁又唔係做啲咩，係咪先？大家都飲酒落去跳下舞啫，都係。但係飲下酒咁樣就可能會。唔係啊，其實香港太細啦。係啊，你呢個做嗰啲壞事，其實好容易俾人撞到㗎，好容易俾人捉到啊！你諗下嗰個去咗馬騮山嗰個都可以個 friend 突然間去咗蘭桂坊出現，都撞到。係啦，香港太細啦。你見到任何一個人，你想做啲咩咧？加個 IG 咧，打開撲率咁撚多秒嘈嘅，係啊。同埋蘭桂坊本身係太細嘅，係啊，你一嚟就喺嗰度，一嚟就喺呢度咁樣樣嘅啫嘛。但我當唔好話太細呢樣嘢，但我都冇乜問題。即係可能我可能我大概我玩夠呢邊啊，咁我哋轉場咪揾 join 佢哋玩咯，或者我自己走先揾佢哋玩咁樣咯，冇問題嘅。之後一齊走咁解啫嘛，我都 OK 嘅。但係我覺得喺我嘅角度嗱，安全感除咗係你哋頭先所講嘅報備啊、巴拉巴拉嗰啲之外咧，女仔對男仔冇安全感，其實可以係詮釋另一樣嘢出嚟嘅。冇上進心。係啦，即係譬如我同咗你一齊之後。未來嘅安全感係啦，點解你都仲係好似喂同我講，可能就話喂我哋3年後結婚，但係喂而家第3年咯喎，你都係繼續咁樣，可能你追緊你嘅夢，可能我好中意拍電影嘅，喂我繼續喺度拍緊電影咁樣樣，但係對我哋嘅將來係冇任何鋪排嘅。呢一樣嘢，我覺得去到可能我哋呢個年紀睇到嘅一啲女仔會覺得冇安全感嘅位會係呢度，而你哋會唔會有經歷過咧？有。係嚟有啊，係啊，因為我以前我都有試過開公司啦，有試過做下老闆啦，咁都試過揾到啲錢咁樣啦。當時同嗰陣時嗰個女朋友咧，咁就正常開頭都冇呢一方面，即係你講嗰樣嘢嘅安全感嘅問題。咁啊直接至到可能試到唔好啦，轉工咯喎，開始揾唔到咁多錢咯喎，咁你呢一個問題就正 exactly 你講嗰樣嘢啦。跟住然後最後佢都係久而久之就冇咗，即係佢係抽身咯。開始你 feel 到佢係，即係佢覺得你真係好撚冇安全感啦，我決定走咁樣樣。咁我覺得如果我哋作為男仔，應該點樣去令到鏡頭面前嘅男仔俾到安全感另一半呢？我覺得可能係你應承咗女仔嘅嘢，你唔識橋咯。你唔係你就算嗱，我覺得好多男仔呢。應承完有啲嘢，可能好多唔好話好多，可能有一半都未必係做得到嘅。你睇佢唔係啊，佢衝出嚟話俾你聽冇撚錯。咁但係我覺得即係縱使係有呢個情況，但係我覺得去到某一啲位，如果你真係想同呢個女仔繼續行落去嘅話咧，你未必能夠 fulfill 到100%，但係我覺得你應該係向住嗰個方向去行，可能你有40-50%係向住呢個目標行嘅，我覺得會令到對方即係起碼係持續地係做緊呢樣嘢咯。即係縱使你可能唔係即刻做到，可能喂我真係應承你3年，但我3年我而家經濟唔好，好多唔同嘅因素出現咗嘅時候，咁但係你都要同佢講，你要 present 俾個女仔聽，應該係喂我真係我哋向緊呢個目標進發嘅，但係我哋可能要 postpone 少少，要咁樣同佢講咯，我覺得，即係咁樣就會，即係你有交代啊，係啊，我做唔到，但係我有翻個交代話俾你聽，我哋嘅目標都係咁樣行落去嘅，咁樣我覺得即係某程度上會俾到一啲安全感個女仔咯，係咪啊？鏡頭後面嘅女仔係嘅，我未諗到呢個地步，我年紀。O.K. 係，不過喺報備嘅地步。不過我 get 到你嗰個點，因為咧其實可能男仔咧，即係譬如好似 let's say 你咁講，你話喂我同個女仔一齊，我好中意佢，我同佢 propose， 我3年之後要同你結婚，但係可能去到某一個位置，可能你心底入邊知道有呢件事係你應承咗，個女仔亦都知道呢件事，但係行到去某一個位，你 feel 到可能係未必喺3年
發生得到啊！發生到呢件事嗰陣咧，你個心咧會有少少可能係撲街點算啊？你可能會好 struggle 緊，要唔要同個女仔講？因為可能面子嘅關係，或者對於即係喺個關係上面有啲壓力上面嘅關係，我覺得係重點係你唔敢講，唔敢開口講。所以呢件事咧，其實我覺得反而開口講，願意去溝通咧，就真係仲好嘅。因為其實兩個人一齊，其實有冇安全感，我覺得由頭到尾都係講緊溝通兩個字。咁你只要好好咁同對方溝通，無論係你報唔報備好，咁你其實你可能開波嘅時候，你一路有報備，咁可能你真係有一次好似佢咁樣冧到撲街啦。咁我覺得個女朋友係會怪你嘅，但係嗰個罪未至於死啦。但係你由頭到尾你都唔同你嘅另一半溝通嘅時候咧，咁你係賴嘢啦。你一有問題嘅時候咧，個就爆鑊㗎啦。所以我覺得溝通其實係都幾重要嘅喺兩性關係中。後面嗰個鏡頭條友又想講嘢啦，俾你。我想講咧即係頭先你哋咁講嗰啲安全感嗰啲嘢咧，我覺得你可以分為兩個唔同嘅派別，即係唔同兩種唔同。頭先你有所提及嘅咧，其中一個係比較物質啲嘅安全感，即係你俾到佢未來嘅將來嘅，即係坦白嚟講，即係錢啦，生活上啦，或者係頭先 Michael 所講嗰種咧，係情感上安全感，即係我覺得呢兩樣嘢係會因住唔同嘅年紀而去得到唔同嘅需求，即係可能 let's say 就細嗰啲嘅女仔，可能會比較需要心理上嘅報備啦，中意係啦安全感，但係而上咗某啲年紀嘅女仔嘅話，可能你心理上嘅安全感未必係好重要，反而佢就係好似你啱啱所講嘅，實在啲物質上或者穩定啲嘅安全感。係啊，我覺得係有少少。係咯，呢啲有年紀嘅人咧，就係嗱，我哋唔係咁都係一個過程嚟嘅，即係你一開頭梗係講情感先㗎啦，係咪先？唔通一開頭同你講，喂，我唔知年零兩年我就要同你結婚咁啊？呢啲係講出嚟都冇人信啦。咁你有情感搭喺前面之後，你後面先係去到年零兩年結婚，係啊，我聽過呢啲。唔係咁，如果你真係好中意個女仔，其實我覺得其實可能佢講呢句説話都係真嘅，一定係。係啊，但係只不過係咪真係做到，或者去到嗰個階段係咪可以 fulfill 到，又到後話啦。拗爆頭咁即係。係啊，因為我諗 Michael 應該而家面對嘅多數都係情感上面嘅安全感上面咯。係咯，咁冇喎，即係你如果條女係都要硬話我多女嘅，我點俾安全感佢啊？你點俾佢啊？咁你會唔係我無時無刻都同即係成日 show 喺佢面前咯，成日出現，即係可能我會接你放工啊！你覺得我冇安全，你對我冇安全感啊？即係成日覺得我出去玩、出去溝女啊嘛！我盡量將多啲時間填滿佢嘅。咁你做唔到咁耐嘅喎。咁即係你明唔明啊？你可能做一個月，做咗2個月，你第3個月唔好話你自己攰啊！你興話屌你有啦，拍拖又唔撚見咗人哋啦咁嗰啲咯。咁睇下你對愛情有幾重視啦。好棘喎！即係如果佢話你好多女覺得冇安全感，你會點答佢？我覺得其實如果你揀一個人，我覺得點講啊？大人咧就唔好嗰句説話咩？我哋即係我哋揀我哋嘅嘢。如果唔係你嘅嘢咧，就唔好揀，因為譬如咧，即係你可能揾個女仔，佢真係好唔中意你去蘭桂坊蒲嘅。咁但係你又好中意去蒲嘅，咁你哋就唔 match 錯呢件事啦，係咪先？咁你又要夾硬遷就佢，佢又要夾硬遷就你，大家都辛苦。咁你應該係即係如果對於我嚟講，我會揀翻一個大家個 mindset 係差唔多嘅，咁我就唔使咁辛苦啦。唔係，我係俾人覺得我好多女，但我真係冇女㗎，我冇女㗎。咁我想問下嗱，因為我哋鏡頭後面今日係有都幾多人嘅，都10零人喺度嘅。咁咧我又想問一個女仔，係啦。我想問下啲女仔，其實你哋會覺得即係我哋男仔係咁樣嘅角度啦，女仔你哋會覺得係點樣樣咧？鏡頭後面嘅女仔，情感上面男仔做咗啲咩會令到女仔覺得好冇安全感？係咯。我覺得其實咧即係頭先聽咁多啦，其實都係溝通咯，即係最 summarize 都係，即係無論係情緒定係即係年紀大啲對將來嘅 planning 都係。其實都係因為溝通要做好啲先咯，即係一開始，即係就算係出去玩啊、報備啊，或者你話即係可能 promise 咗3年有啲咩進展啊，大家嘅感情，但係呢啲嘢其實全部都有得傾㗎咯。我覺得係要大家即係講好咗一開始個 standard，大家介意嘅位，即係呢啲所有嘢啦。咁我覺得其實你都話咗俾我知，你係一個點嘅人，你點樣做法喺呢段 relationship 入邊。咁如果你
即係我接受到。即係我一開始我接受到嘅話，我之後就會接受到。咁如果我一開始接受唔到，都好似頭先咁講，即係揾個唔夾嘅人，咁之後要大家互相遷就，我覺得呢個就係因為一開始都已經知唔夾啦，大家揀去夾嘅話，咁就會導致冇安全感咯。因為其實係另一半做咩，無論男女都好啦，你都 please 唔到佢估，因為佢本身佢嘅要求，即係雖然佢可能把口話 OK，但係其實係唔 OK 咯。咁就變咗一定係冇安全感，係解決唔到我覺得呢個問題。即係最主要都係大家要襟好咯，係啊，即係開波嘅時候，我覺得好正。我呢個位咁樣望佢，因為所以題外話，因為啱啱完全係遮晒個樣嘅一盞燈咧，好似係個問好人同我哋講緊嘢咁樣。咁我覺得啱嘅，即係呢個就係即係溝通咯。我覺得喺關係上面，但係我又想反而即係都想知道，咁好啦，有啲人會做一啲行為咧，譬如本身我哋一路發展緊啦咁樣樣。咁去到某一啲位做咗一啲行為咧，會突然間令到啲安全感咧會瞬間流逝嘅。突然間你會覺得哇，屌你！我本身對你嘅印象係咁樣嘅喎，但係你突然間做咗呢樣嘢，我會覺得哇，我真係冇晒安全感。咁你哋有冇遇過呢啲嘢咧？男仔先，我哋覺得啱啱講嗰樣嘢咯，頭先我講大埔道嗰度咯。即係突然間你見到佢，你捉到佢做咗啲嘢咯。係啊，但係嗰一下我捉唔正啊嘛。即係佢即係如果我自己我都會揸下車出去西貢兜風嘅。咁個女仔佢有冇車先咧？佢有車嘛，就係有車。係啊，咁佢就算做咗啲咩我都唔知㗎，因為我捉唔到嘛。所以我嗰一刻個安全感就係變咗自己俾自己 instead of 佢俾我咯。即係我叫做即係我唯有去相信佢冇做過啲任何嘢咯，真係。咁佢點解釋啊？你冇問係兜風咯。我兜風兜咗去大埔道。係啊，咁大埔道飛係都好飛嘅，係啊。咁但係講真，如果你係要懷疑佢，都係你自己同佢俾你嘅嘢啫。咁但係你嗰一刻都想維護嗰個感情嘅時候，你咪唯有自己俾自己咯。但係未至於個安全感清零咯，因為我將我自己分翻起佢嘛，即係我唯有信佢咯，係啊。所以我覺得喺呢一樣嘢就。清咗之後自己奔翻上去咯，叫做。但係我覺得去到下一次類似嘅事情再發生嘅時候，你第一時間諗嗰個方向都會係一個唔好。咪唯有自己呃自己咯。咁啊好辛苦。不過我了解，下下都要咁樣自己呃自己，因為呃下，即係自己都呃撚埋啦。點解要咁樣做啊？但係咩啊？咁點解要自己呃自己？你唔直接問佢？係啊！你點解唔直接問佢啊？係咯，點解唔即係發件事？係咯，問佢根本上係話冇啊，我冇啊咁咯，係嘛？唔係，因為對我嚟講，我係講 evidence and facts 嘅。冇 evidence and facts，咁我捉你唔到，我真係捉你唔到。咁我如果我當啦，我打個比喻，你真係冇做過啲咩，我夾硬要屈你有做啲嘢，咁咪搞翻成。唔係咁，但係如果你問佢，佢又解得通晒成件事，點解會喺嗰度出現？咁對你個心入邊都舒服好多㗎。係，唔係佢有解釋嘅，有解釋。得個信字都係，即係你哋只可以唯有相信佢呢啲解釋係真咯。唔係等先，咁你內心你覺得呢件事你係聽落去係順，即係係順唔順合唔合情先，合唔合情理先？合咯，即係你唔相信啦，其實。即係其實我覺得係因為你唔對同佢嘅信任唔夠咯，係啊。即係如果係嘅，其實係講一句冇特別或者冇做啲乜嘢，其實你信一個人嘅話，基本上。係100%會信佢講嘢，我自己覺得啦。係咁，我覺得係嘅，係嘅。即係可能你哋嘅感情唔夠深，或者個信任度唔夠高。可能係信任度唔夠高咯。一齊有幾耐先？唔上過啫嘛。上過好耐咯。好耐啊。咁冇嘅，冇乜所謂嘅，咁都係自己俾自己安全感咯。係啊。你哋咧？你哋有冇啲人，即係你嘅另一半做咗啲咩會瞬間清零啊？將你個安全感。之前嗰個喺台灣10點鐘話瞓覺嗰個。就瞬間清零啦。佢嗰陣時第一次咧做嗰樣嘢，除咗呢一個例子之外，有冇第二個例子？尖沙咀咪有間華記食燒賣嘅以前，喺寶勒巷嗰度。佢咧，我哋喺尖沙咀飲酒，成班 friend，佢突然之間幾個女仔話要出去食燒賣，去咗2個鐘頭。都食好多，跟住佢就係用嗰2個鐘頭時間都要落蘭桂坊蒲一蒲翻嚟。咁撚癲咁長？都幾長，即係話去食燒賣，但其實衝咗埋嚟。咁即係嗰下咪清零咯。你冇同我溝通過嘛？即係主要係你想去蘭桂坊，因為嗰陣時我係唔會去蘭桂坊呢個地方嘅。因為我以前嗰份工嘅關係咧，我去蒲我覺得好辛苦嘅。
係啦，咁所以你自己開咯，咁我 OK 嘅，但係佢冇同我講，即係佢直接同我講話，我哋呃你，選擇呃你，去食燒賣咁樣，呢個好笑啊！我啲 friend 笑咗好多年㗎啦。你咧？你有冇試過？我其實比較少，因為我如果我揀到女朋友咧，我一開始我都會揀係大家，即係我唔會我好少揀啲會成日去蒲嘅人。係啦，即係要留翻喺屋企。係因為我本身都係嗰種人啊嘛，係啊，咁我就會揀翻啲同我差唔多嘅類型嘅人，咁變相我就好少呢啲，我會去估佢啊，搞到自己好諗好多嘢，係啊，我好少啊，係啊，即係如果你真係搞到我好 mindfuck 嘅話咧，我就會好快就會同你疏離得好快嘅，係我係嗰種嚟嘅，所以我好少會有啲女仔。我要去估佢，然之後突然間個安全感跌到好低，我比較好少呢啲。即係冇乜呢個機會俾佢。即係如果我揀得佢，我就會好信佢。佢講乜嘢，佢話即係做咗啲乜嘢，佢只要同我講，其實我都會選擇相信嘅。咁如果佢有個男仔 best friend 咧，佢同我講我都會信㗎，我會信嘅，係因為但係前提底下就係佢同我講，我今晚同個 best friend 男仔嚟嘅去食飯咁樣，咁佢話我唔知幾時嘅 best friend 到依家咁樣。咁我覺得 OK 啊，咁你只要你講我就信。咁啊係，呢個係我好贊成呢樣嘢，係啊，你有交代咯，我覺得。冇錯。其實另外一半有男仔嘅 best friend 咧，而嗰個 best friend 真係 best friend 嘅話咧，其實你自然就會識佢㗎啦。都係嘅，佢一定會介紹俾你。係啊，即係如果佢真係對你係尊重你，如果我當你有一個女仔，你真係好好朋友嘅，純粹係 friend 到好多年。打 band 咁樣，你識另外一半，你都會介紹。你有冇睇過嗰個鬼佬講 talk show 咧？即係男仔同女仔點樣做 best friend 咧？係一個原因。Ian 你好撚柒，因為佢好撚柒。咩講先？好柒。Ian你好樣衰，係或者佢好樣衰。哦。係啊，先做到 best friend。呢個係佢嗰個 theory 咯。佢話：但係如果你兩個都柒咧，咁你兩個應該一齊啦。係啊。如果即係嗰個咁嘅 theory 咯，我覺得都暫時一半。呢個 theory 咧，我後生嗰陣時咧，我信嘅，因為我唔覺得呢件事係 make sense 嘅。因為當一個兩個人啦，男仔同男仔都好啦，你哋個友誼係去到好頂尖嘅時候，其實成件事都好有愛嘅呢件事。romance 啫嘛。係啊，咁但係男仔同女仔更加都會有啦。係啊，咁但係咧，我而家年紀大咗之後咧。當成件事唔係個生理上去主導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其實男仔係可以有另外一半嘅，即係另一個 best friend 係異性，我覺得係可以嘅。咁如果日你個女性 best friend 話想同你咩咧？我會拱走佢。好啊，聽住先啦。聽住先。我想咧問下問題啊，問啦。即係頭先你哋咧成日都講話就係圍繞住就係。另一半出去玩，瞞住你哋，咁樣就係冇安全感。有冇啲實在啲咧？即係或者係即係點實在法先？你想？我想聽啲係唔係咁片面就咁簡單，就好似你話我出去玩呃咗你，係咯，就冇安全感。我覺得呢啲好 common 嘅。唔係，我覺得呢啲太簡單啦。即係或者有冇啲做咗啲乜嘢，或者係遇見啲咩經濟上嘅問題啊？有屋企上嘅問題而令到你冇安全感咧？嗰日因為我哋做呢個 topic 之前咧，我哋今次咧做咗個街訪，咁其實呢個街訪都放咗喺 IG 嘅已經。咁街訪入邊咧，咁其實有個女仔啦，咁佢其實有講過一樣嘢，就係點樣會令到一個冇安全感咧？除非頭先我哋講嗰啲，就係當你覆 message 嘅時候，佢擰歪啊，突然之間擰歪，呢一個都係令到一個人。即係側邊嗰個人好冇安全感嘅其中一個有屎咁嘅樣嗰啲。係啦，呢一樣嘢，或者係專登可能縮開啊、微開啊咁樣咧，咁轉下 password 啊呢啲咧，呢啲其實我覺得都係嘅。delete chat 嗰啲咯，聽得多係啊。係咯。即係 check history delete 嗰啲。咁譬如你哋部電話個 password 會唔會俾女朋友知道？或者你女朋友 request 要知道你個電話 password？佢 request 你唔通唔講咩？即係一定咁，但係喺你心底入邊，你會覺得俾佢知道係有問題先？唔睇啦，冇嘢收埋啊！我通常會直接俾埋個 Face ID 佢。咁我都有佢自己 set 咗台咯。係啊，係啊。咁呢啲咪有安全感咯？我冇嘢收埋，呢啲幾好睇咯。調翻轉咁講，如果你唔俾嘅話咧，就係你係啊，咁啊日新有時。唔係啊，你唔俾嗰下，你覺得係應該係有 personal privacy。
可能你真係冇，但係佢唔會理你係咩佢唔 privacy 理呢樣嘢，肯定俾埋過嚟，即係你有嘢啦，而家係咪你瞞住我？係啦。但係其實佢哋都係在意你俾嗰一下啫，其實根本係咪真係佢未必會睇㗎，佢未必會睇㗎，未必會睇即係可能真係。我想講咧，就算有嘅話咧，其實我係唔建議大家嚟睇嘅。係真係真呢個因為咧，真我覺得你知道啦，有呢個安全感存在，但係咧，我可以好肯定，你睇完一定會有啲嘢唔開心。而可能有陣時你唔開心嘅位係可能佢覺得冇嘢，即係可能佢同一個男仔朋友，你哋所謂嘅 best friend，可能講咗句某啲説話而觸動到你嘅神經或者你嘅底線嘅時候，但係其實覺得冇嘢嘅喎，但係你覺得有嘢，但係你只會唔開心，但係你係唔可以同佢講話，你知道咗呢件事或者呢啲對話，因為就代表你睇你睇係，所以其實就算你知道都好，喺未經佢同意或者你唔係該睇嘅嘢，我就覺得唔建議大家去睇啦，因為睇完一定會唔開心。無謂破壞咗個 trust circle 啊！係啦，其實講個信字嘅啫，好多嘢。因為同埋我覺得，當你睇嘅時候，你有呢個舉動或者呢個行動嘅時候，其實你哋嘅信任已經係有裂口、有破裂。如果唔係 otherwise 嘅話，你係冇可能會攞咗佢電話而想偷睇呢啲嘢。因為如果佢該分享或者想分享嘅嘢，都一直分享俾一直有同你分享啦。女仔咧，女仔有冇咩意見？因為我以前咧同我男朋友同一個電話個 password 嘅，跟住之後其實係咯，真係冇嘢唔睇得咯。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同我講要睇嘅話，我會俾你睇咯，都冇嘢唔俾你知。咁但係如果係咯，即係頭先講，如果係想睇電話嘅話咧，其實應該係真係懷疑，即係本身已經冇安全感，所以先至即係有啲 trigger 到呢個位。其實佢講得出嗰下咧，你都係已經係冇安全感嘅佢。係啊，即係你做咗呢樣嘢已經係冇安全感，即係你一定係做咗其他嘢令到佢想睇你電話咯。OK，我哋大家都知道大家個 password。係。OK，唔想知。 Too much information 啊，OK 唔關我事啊。關事。係係咯啱。咁仲有就係我又分享少少啦，就係講緊頭先你哋話即係係咪男同女係可以做到朋友呢一樣嘢？咁我覺得係可以嘅，但係即係好必須要令到你嘅另一半咧係好有信心先可以做得到嘅。係啊，係啦，即係嗱，我唔怕自爆嘅，即係講真，都出得嚟行都預咗要還㗎啦。咁啊，即係我以前係試過有一個好即係都好 best friend 嘅女仔 friend，但係最尾 end up 係發生咗啲事嘅，咁就係唔應該做嘅嘢就做咗咁樣。但係咧which 呢件事係即係我覺得係唔好嘅，但係咧，我覺得對而家嘅即係對而家嘅自己係一個進步嚟嘅。即係當然啦，你話大家係有呢一樣嘢，男女嘅異性朋友，我覺得係好事嚟嘅。但係大家一定要拿捏到嗰個位係嗰條界係好清晰咯，真係好清晰。如果唔係咧，就會好容易會因為。你始終男同女係男同女啊嘛，你明唔明啊？即係就算你硬 friend 喺度打 band 咁樣樣，但係你打下 band 突然間有一日真係打 band，你嗰條界你一過咗咧，係啊，係唔可以。即係我覺得就即係你就算你係真係要去 friend 嘅話，但係你哋即係自己嗰條線要畫得好清晰，去到某一個位就要識得停啦，而唔係亂喺咁踩油咁就炒車㗎啦，仲要炒到好大鑊嘅可以咁樣樣咯。即係呢個係少少個人分享嘅意見啦，係啊，即係我覺得咁樣係，即係縱使呢一個係我喺我心目中係一件好大件事嚟嘅，但係就對於我而家日後嘅生活係絕對係一個好嘅影響咯，即係令到你嘅人生觀會改變啊，即係你會反省自己啊，點解你會咁樣做啊？當時點解會咁樣樣啊？係啦，咁你傷害咗人，人哋又會點樣樣啊？你自己又會點樣樣啊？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問題衍生出嚟，咁我就奉勸各位，千祈要將條線畫得好清晰，先至去識一個異性嘅 best friend， 我覺得係咁樣樣咯，係啊，係啦，就係咁咯。喂，同埋真係唔可以超過嗰條線。係啊，嗰條我試過有個好好嘅朋友，跟住之後嗰陣時好細個，跟住我送佢翻屋企，跟住之後咧，但係識咗好多年嘅，跟住之後佢有 request 過我哋講埋一齊瞓。但係我就拒絕咗嘅。係咯，咁因為我知道，如果我應承咗嘅話咧，
我哋有機會係連朋友都冇得做嘅之後，咁so far 到而家啦，我哋仲有一個 keep 咗一個好好朋友。係啊，所以咪就係嗰條線要拿捏得好好咯。即係你自己一定要係嗰個把持能力好足夠。我就係當時撞撚咗邪，唔知做乜 Q 嘢，咁就係唔得啦，就係唔可以咁樣樣咯。咁我覺得呢樣嘢就即係大家即係啊，你即係要俾另一半有安全感，就係呢啲位盡量去拿捏得好咯。就我自己啦，即係去到我哋呢啲年紀30零歲嘅，我就覺得盡量都唔好有呢啲朋友咯。即係你唔即係我雖然我有呢個即係我有呢個經歷啦，但係我都奉勸一句，即係無謂嘅 take risk， 我覺得係無謂。即係你既然你有個家庭，你有你嘅另一半係好 stable 嘅，你點解要 take 一個 risk 去？係佢係好撚 friend，但係你去到某一個地步嘅時候，你同咗呢個人一齊，我好愛佢嘅時候，咁我都會尊重佢噶嘛。我係應該要係唔係？我應該要退翻係啦，我應該要尊重佢多啲係啦，而唔會話喂我將好多時間去同我個 best friend， 我屌我 best friend 嚟㗎啫，我係 best friend 嚟㗎。咁但係人哋會誤會㗎嘛，即係始終都係咁樣會。都係異性，同埋因為佢同佢唔熟，就算熟，我覺得都要保持翻啲距離，係啦，咁樣會好啲。呢個都係過來人嘅經歷，我唔怕分享出嚟，亦都唔怕。我有個異性嘅好好嘅朋友，佢好識玩㗎。點樣識玩？我每次拍拖咧，佢都好識咁樣去同我嗰陣時嗰個女朋友 friend。咁即係佢可能佢就係專登，其實佢有同我分享過嘅，佢即係佢唔想因為佢異性嘅朋友拍拖就冇咗個朋友。所以咧佢會用一啲心機去嘗試去接觸嗰個人嘅另外一半，等大家即係交流多啲。咁有心機嘅你個 friend。我想講，但係要睇下你嗰個異性朋友係咩樣嘅啫。喂，如果好撚靚啫，嗱，不如人畜無害嗰啲冇乜所謂。如果有個女仔係咁嘅狀態，咁你會點？我覺得睇下啱唔啱玩咯。嗱係啦，呢個就係個重點啦。我一定會係諗，即係點解佢要做咁多嘢先？但係其實佢會唔會做多咗咧？無啦啦走去係咪啊？又唔係無啦啦，即係可能食餐飯佢會除識咗啦，即係可能我同你係朋友，跟住然後即係你係個女仔啦，我係個男仔啦，跟住然後我個另外一半喺度咧，佢唔會淨係對住我咯，即係佢會同埋我另外一半，即係都會。咁佢之後會唔會私底下再揾？咁啊冇咁快。但係私底下多咗。私底下多咗。通常都係 get involved with 係咯，咁都好。好多女仔其實唔識做呢樣嘢㗎。都係嘅，都有甚至乎男仔，你同你個兄弟出去，你個兄弟唔中意你嗰個女朋友都唔會有好面色睇都係係咪先？即係咁樣嘅道理啫。睇下咩年紀啦，去到我哋呢啲年紀，我哋都已經去到爐火純青嘅時候，即係就算我係唔中意佢，我出到嚟我依然掛住一個。喂，好啦，我出嚟喎。死八婆係啊，即係我哋會係即係可以咁樣樣。係啊，即係講真，唉，兄弟嘅女朋友，你都唔想你兄弟死嘅。係啦，你兄弟嘅女朋友，你兄弟嘅老婆出到嚟，唉，仆街都唔好亂咁講。即係就算你係對佢有微言又好，你心底裏邊有啲咩説話都好，咁我係出於尊重我嘅兄弟，係啦，即係佢愛嘅嘢，愛屋及烏咯。即係你出到嚟一齊玩嘅，唔通我閪鳩你咩？如果我閪鳩你，我唔俾面我個 friend 啫嘛，係嘛？應該係咁樣。又可以拗多兩餐飯係咪先？上次咁喎。我唔會。想問下，咁你哋講咗咁耐安全感啦，就係講話破壞安全感。咁如果點樣建立？我想問，如果破壞咗，即係破壞突啦。你哋點樣修補？點樣再建立翻咧？我唔識。你問埋啲咁嘅問題。破壞。如果破壞咗，你講先啦，你有冇啊？喂，你講先啦，你唔係，好似有經驗啲。我覺得要首先睇下你嗱，都係嗰句溝通咯，就係睇下你前期本身同你呢個另一半嗰個關係嗰個堅固程度有幾堅固。即係你之前你係有呢一路同佢溝通開，你亦都咁當然啦。你發生咗一件事嘅時候，冇清零咗啦，安全感冇晒，你要由頭去 build up 嘅時候，你當然係用花費好多心機、時間唔同嘅嘢。但係就係我覺得好前期嘅嘢就係，首先如果你哋之前你哋建立到一個比較好啲嘅關係，縱使遇到一個災難衝埋嚟嘅時候咧，如果大家能夠即係我能夠俾多一個畫面就係我哋 OK，我哋有一個問題出現咗啦，但係我哋能夠兩個揸住隻手。我哋跨過咗呢一關，我哋過咗呢一關之後咧，咁可能我哋嘅光景會唔同嘅，咁亦都係一個經歷咯。
咁我覺得係用呢啲方法去同佢講，亦都解釋俾佢聽。嚟緊即係自己會點樣去處理翻自己嘅事啊？咁嚟緊我會點樣對你啊？或者嚟緊我哋嘅生活係點樣樣啊？咁你要一步一步咁將呢一樣嘢慢慢堆砌翻出嚟咯。時間咧係好耐嘅，我覺得相信即係要用好長嘅時間嘅。咁但係就係你要去持之以恆地去咁樣做咯。係啊，即係你可能基本嘅你可能會報備下，即係你話俾自己聽，話俾佢聽你同邊個一齊。咁你幾時翻嚟？你甚至乎你自己喺邊度？咁呢啲好基本嘅嘢啦。咁跟住好多生活上面嘅細節，呢啲一步一步慢慢點滴咁累積翻嚟咯。我覺得呢啲安全感。所以你覺得安全感係可以重新建立嘅？睇下嗰個depends on 對面嘅人。咁我想問下你，我係睇人，因為我唔得。係啊 depends on 係啊，受傷咗之後就即刻走咯。即係我唔覺得你會改咯。即係你做得出嘅時候，你嗰下嘅決定。即係你做任何 betray 或者破壞安全感嘅行為，我覺得都係你嘅選擇嚟嘅咯。你肯定你做之前你係有諗過，即係你會知道我係一定會受傷，但係你都選擇咗咁做。咁我覺得冇必要繼續一齊咯。即係你都已經 make 咗呢個 decision 先去做呢樣嘢。咁如果你好愛嗰個人咧？可能我未試過咯，我覺得唔會，因為我覺得佢揀咗去傷害我，即係佢唔愛我啦。如果佢真係好愛我，佢唔會做呢樣嘢咯。咁如果個男方係曾經做過啲破壞安全感嘅嘢，但係唔對你，對佢可能上一任或者再前一任嘅話，我會觀察咯，即係我覺得每個人都係，即係每個人佢兩個啦，即係一個 relationship 都係佢兩個人嘅事，即係無論佢以前係點，佢可能而家改咗，或者即係純粹對你唔一樣咁樣，即係我都信嘅，但係都要睇觀察實際行動咯，即係把口講係人都識講啦。但係大前提點解會知道咧？可能聽啲 friend 講咯。嗱，咁呢樣嘢係另外一樣嘢咯，就係如果當你聽到你男朋友或者另外一半嘅出面啲人點樣講嘅話，你嗰個 moment 你會選擇信定唔信先？即係睇都係講信。係都係講信字。因為即係我覺得，因為如果唔係本人自己講嘅話，我都係半信半疑。係啊，因為始終可能都會有少少加鹽加醋。講咩都唔。咁如果假設係本人自己同你講，我以前衰過。跟住而家我改咗啦，知唔知拍過係？咁樣其實係調翻轉，你應該更加信佢啦。我會信嘅，因為我覺得你自己同我坦白好過，即係都係講好過發掘出嚟。咁啊點都好過人哋好容易就俾人係即係唔知邊度講，跟住又聽到，咁我覺得嗰下就真係一嘢破壞晒所有安全感咯。我寧願你自己坦白咯。其實講到尾都係兩個字咯。溝通就係溝通啦，係啊，即係我覺得兩個人從來兩個人相處，無論係你拍拖又好，結婚又好，都係一定要有好好嘅溝通咯，建立。即係你始終你唔溝通呢一樣嘢係好乸棘嘅真係。但我發現咧，最親密嘅兩個人咧，反而係好多時都最缺乏溝通。冇錯啊，呢個咪就係香港人，唔好話香港人，即係好多情侶關係之中就係覺得，喂，反正我都同你咁熟㗎啦。我做咩你都知，反正我都同你咁，即係我哋都熟到一個點㗎啦。我使乜同你溝通啫？喂，妖唔使啦，我隔你條尾你想做乜？就係咁樣缺乏。即係就係呢一種嘅喂，咁但係人係會變㗎嘛。即係我一齊咗同你，喂，第一年可能你係我哋好熟啊 ，OK 啦，唔使啦。但係你第二年、第三年、第四年去到第10年啦，咁你個人係會一路咁改變㗎嘛。嗰個叫愛情地圖啊，我之前都有講過嘅，就係你嘅愛情地圖，你不停咁改變。你以前可能中意飲可樂，你5年後原來你已經我已經減咗肥，減到好瘦啦，佢完全唔會飲可樂嘅。跟住我突然之間同你講，喂，今日晚你最中意飲嘅可樂啊，咁啊仆街啦！即係呢一樣嘢就係最簡單，就係我哋要 keep 住咁樣 update 大家嘅情況，因為一個人隨住自己嘅年齡或者隨住自己嘅經歷係會不停咁樣轉變嘅。咁我覺得係你如果唔去 update 嘅時候，其實就係你哋嘅問題咯，係啊，或者可能即係除咗大家嘅喜好之外，我覺得係大家嘅情緒咯。其實佢之前都講過嘅，就係兩個人一齊嘅時候，好多時候其實可能佢有啲情緒想發出嚟，但係你知道佢有個情緒，哇仆街！佢今日想爆鳩我縮，我避開，你可以咁樣做，但係伴隨而嚟嘅就係、積咗一次唔幫佢排解，積咗第2次唔幫佢排解，積咗第3次唔幫佢排解，
到第5、6、7次嘅時候，佢咪爆咯。用方法咧，唔係啊，其實咪即係出嘢喎。其實咪即係你當個形容方法啫，有啲你當屙屎啦，你唔好當出嘢啦，你當屙屎啊！第一次你唔俾我屙，咁我啲屈住咗。第二次、第三次、第四次，咁你咪便秘，你咪入醫院咯，同一個道理啫嘛。咁所以就係我覺得喺情感上面或者係情緒上面，其實兩個人係好需要接住大家嘅情緒，因為當你兩個人走埋一齊嘅時候，你哋係除咗係之前亦都講過，你除咗係情侶，你亦都係朋友，亦都係好多唔同嘅角色嘅。咁所以你如果你係要即係將呢個關係做好嘅時候，大家維繫得好嘅時候，呢一樣嘢係好需要去做嘅。就係當我唔開心，喂，你今日乜都唔使講，你淨係聽我講得㗎啦。我淨係想爆屎渠啫，我想屙屎啊！咁我講完之後，咁隔離嗰個當然唔好踩鳩佢啦，咪盡量去接咯。我明啦 ，OK 啊，我知道啊 ，OK，係咁咪算咯。尤其是女仔對男仔，我覺得好多時候都係咁嘅，因為女仔好多時候可能男仔做嘢唔開心，我分享啲嘢出嚟，佢可能女仔可能第一時間佢就會覺得。喂，其實唔係啊，你可以咁就錯啦。係啦，因為男仔其實有時係唔需要你，即係我最需要嘅係咩咧？我只係想一個聆聽者喺身邊。你聽完我講，你唔使一定俾咗啲咩意見。咁當然都好睇你嘅另一半係一個咩人啦。如果你另一半係一個喂需要人去同佢分析嘅，咁你咪同佢分析咯。你另一半係好大男人嘅，喂，我淨係今日講話，我今日講點咁你咪淨係聽咯。係，我覺得會係用一個咁樣嘅方法咯。咁呢樣嘢就係即係題外話啦，溝通係好緊要啦。即係溝通都好多方面，我哋可以開一集講溝通嘅啦，有撚排講。係啊，即係點樣有效咁樣溝通，又係一個可以講一個男仔通常係點樣溝通，女仔係點樣溝通。係啊，大家都可以聽下。係有啲唔同嘅。係啊，因為即係溝通，我覺得係好緊要嘅。即係時機又要睇，跟住你溝通嘅時候，對方個狀態又要睇，地方又要睇，咁都呢啲都係一個好玩嘅學問嚟嘅，我覺得。咁啊，大家都繼續學緊。咁啊，anyway 啦，今日而家都講咗一段時間啦，47分鐘咁樣樣，咁 OK 啦，都足夠噶啦。咁我覺得大家可以繼續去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亦都可以繼續留意翻我哋嘅 IG 動態啦。咁我哋繼續有 Google Form 啦，亦都有 Spotify 啦、Apple Podcast 啦，咁 YouTube 繼續都會有嘅。咁就訪問咯，係啦，訪問咯。我哋會有多咗個街頭訪問嘅，咁啊嚟緊，即係可能下一個新嘅 topic，我哋又會諗一個街頭訪問出嚟，跟住我可能喺條街度訪問下啲人，咁大家都可以去留意一下咁嘅樣。咁就係咁多啦。哎呀，今日飲杯，大家唔飲嘢咧就搞唔掂啊！飲杯啊！